話說有個秀才，佢舊年上京赴考，未成功考取功名。今年再次出擊，希望可以高中狀元。喺臨考前3日，佢夢見一個妙齡少女同佢瞓埋喺同一張床上面。不過呢位妙齡少女係全身上下都着住衫褲，而且佢同秀才兩個人係背對背咁瞓住。喺呢個咁美好嘅時刻，秀才佢竟然興奮到醒咗。喺呢個咁重要嘅關頭竟然醒咗，秀才當然覺得好不爽啦。與此同時，佢又諗呢個夢係咪有咩玄機嘅呢？於是佢第二日就去咗黃大仙揾大師解夢。秀才問大師：大師，我發咗個咁嘅夢喎，係咪有咩玄機啊？大師一句 K.O. 佢：妙齡少女又着住衫，又背對背瞓，即係冇戲睇咯。你今次上京赴考都係唔得噶啦。秀才聽完心灰意冷，即刻返客棧執包袱返鄉下。職員同秀才 check out 完，正當離開客棧之際，客棧老闆出現咗。佢問秀才：後日就正式考試咯，做咩 check out 啊？於是秀才就將夢境同解夢專家嘅說話講晒俾老闆知。老闆聽完之後大喜，佢同秀才講：雖然表面我係開客棧嘅，但其實我嘅真正身份係一個解夢研究生。於是秀才即刻問佢意見：咁你點睇呢個夢呢？老闆話：妙齡少女就喺你背後，即係表示今次就係你轉身翻身嘅好機會啊！着住衫褲，即係表示成件事冇難度啊！除開啲衫褲，有咩難度可言啫？係咪？秀才聽完鬥志翻晒嚟，即刻碌卡又 check in 入住客棧。2日後考試成功，高中狀元。同一個夢，同一件事，我哋用唔同嘅方式理解佢，就會有唔同結果。正所謂心態決定成敗，就係咁解啦。唔知你又點睇呢個夢呢？你有冇發過一啲有趣嘅夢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。關注我，學兵法，包人包數。